你點可能用我哋香港人嘅角度去睇佢哋咧？係咪？佢哋都唔明我哋香港人點解成日趕頭趕命趕餐死咁係嘛？即係兩種唔同生活習慣、唔同生活態度嘅人，你好難去明白佢哋嗰個思維係點諗嘅，明唔明啊？所以我都有少少好羨慕佢哋嗰啲咁慢活嘅生活，係嘛？好正啊！呢度佢哋嗰啲生活真係好正啊！好，暫時係咁多先，陣間見。係早晨，又係呢個 room tour 嘅時間啦。咁我哋琴晚第4晚啦嚇，第4晚咁啊，今日已經第5日嘅嚟㗎啦。咁琴晚呢間房咧，我就覺得真係好誇張，同埋好靚啊！成個房嘅設計嚇。好啦，先睇下呢度先。直身鏡嚇，冇乜嘢特別嘅啫，都係一塊直身鏡啊。跟住行入嚟呢度。有個衣櫃啦，嚇，有個衣櫃啦，嚇，咁樣嘅，好靚咯！佢呢度啲木啊、啲櫃啊嗰啲嘢都做得好靚，啊，咁啊呢度咧就係俾你我嚟掛衫啊、着鞋啦，呢度地方係咪？好，咁跟住我哋而家參觀下個廁所，個廁所真係〜我琴晚一入嚟，我已經俾佢嚇親㗎啦！你睇下個廁所係可以大到咁樣嘅，嚇，可以大到咁樣啊！嚇，真係好大啊！你睇下我而家企喺邊度？嚇，呢度咁樣，好大，即係琴晚係一間好大嘅廁所。即係一個人一間房咧，你就可以享受到呢啲咁大嘅咁舒適嘅廁所，係嘛？好靚啊！佢呢一間酒店嗰啲房，係嘛？即係可能佢呢邊可能係新嘅，佢呢邊應該佢嗰啲設計都係新嘅，係嘛？咁跟住我身後面啦，嗱你睇啦，哇幾靚啊！嗰個天花仲有3眼燈啊，大佬係嘛？好靚啊！成間好似總統套房咁啊，大佬！即係我琴晚我入到嚟，我都真係嚇一跳，我話：哇咁大間房，我一個人瞓啊，唔係啩？係嘛？即係好誇張啊！嗱，呢張就我琴晚瞓嘅床啦，係嘛？真係好誇張咯！我係覺得佢呢度即係但係靚嘅，真係靚啊！成個房間佢嘅設計係真係靚嘅啊！好靚呢度真係唔錯。琴晚真係好舒適，初仲以為佢冇冷氣嘅，但係咧我研究咗佢成晚啦，我都發覺佢係有冷氣嘅，係。嗱，好啦，咁我而家就跟住去睇一睇個露台，呢個露台都 OK 靚嘅，主要佢有兩邊門啦，嗱呢度一邊門啦，嚇呢度有一邊門啦，係咪？好啦，咁啊出嚟睇睇先，嗱咁樣嘅呢度。呢度係咁樣嘅，有張台啦，有兩張凳啦，係咪？呢度係啦，呢度係睇先，個位係呢度有台同凳啦，係咪？咁但係你唔好以為就咁行出嚟一個露台就咁簡單喎。咁但係原來咧呢個露台咧你見唔見到我身後邊有個轉角位啊？我而家就同你哋去睇睇呢個轉角位，呢個係真係一個轉角位，係可以行得到入嚟嘅一個轉角位嚟嘅。你睇嗱，即係其實佢個露台有個彎位，你可以行
行呢邊又得，你可以行嗰邊都得。其實我係覺得佢呢個設計幾好，變咗呢個露台好似大咗啊，係咪先啊？好啦，咁我哋應該差唔多㗎啦，因為我哋今日啲時間好緊迫啊，好短啊，所以我要準備嗱聲要準備拎埋執埋啲嘢落去集合㗎啦。咁我哋去到景點嗰度再影過再拍過，係咁先。早晨咁我哋依家今日呢個團咧就會上去呢個馬特烈峰嘅。咁依家咧我哋就要坐一次呢個火車先。咁我哋跟住大約10分鐘到，我哋會落車再轉第二架火車嘅。咁到時上到景點，上到雪山嘅時候再影過啦。依家可以點樣影出面啲風景先嘅？你對高啲呢個。Geschätzte Fahrgäste, die Gornergratbahn heißt Sie herzlich willkommen im Zug nach Findelbach, Lichtenberg, Rotenboden, Gornergrat und wünscht Ihnen eine angenehme Fahrt. Nächster Halt, Reka Legendär. Ladies and gentlemen, the Gornergrat Railway welcomes you aboard the train to Findelbach, Riffelalp, Riffelberg, Rotenboden, Gornergrat, and wishes you a pleasant journey. Next stop, Reka Legendär.萬里無雲啊，真係。上邊點都會低過10度嘅頂，但係上到先加翻件衫。有霧有下氣，你睇唔到啲雲嘅。今日相當好啊，天氣。好雲啊！係冇所謂啊，我最驚我芒黑晒咋。下稀就影得唔靚。就係你啲鞋冚咗你，咁啊你嗰個鏡頭。今日個天同埋要一早上嚟啊！要一早上嚟，下晝上嚟都唔靚。呢座唔係啊嘛？係啊，呢個係啊！望住呢個就係馬特洪峰啊！呢座係嚟㗎。係啊，你冇搞錯。哎呀！我以為唔係喎，邊呢個已經係有咁矮啊，大佬？你睇佢矮啊，你爬上去啊！你爬上去試下，唔係係矮，4000幾海拔啊！係咩？有咩？4000幾啊？4000幾啊？係啊，3090。係啊。上到去喎。唔係，我哋觀光台係山啊，觀光台係個山啊，個山4000幾㗎。上去慢慢來。而家由我呢個角度望過去咧，好鬼矮喎。我始終我都覺得由我呢個角度望過去咧。Next stop, Reka Legendär.呢度就影呢度嘅，不過始終影相咧有啲反光啊。係啊，求其影啲啊。唔俾一個集。今年我影嘅相係最少，佢即係去到景點影嗰啲相。不過其實唔緊要嘅，最緊要拍咗片，因為拍咗片就可以將佢變做相。係。陣間你落翻去高湖嗰度咧，睇下可唔可以影呢度倒影。今日天氣好應該得。應該得係。影相飛得應該。睇佢嚟接觸佢哋呢個咯。係呢個。呢個咪成個馬特洪峰喺度。呢個咪係咯。
馬特洪峰啊！3個豬骨啊！真係好難以想像啊！同我一直個腦海裏邊夢想嗰個馬特洪峰，簡直係兩回事嚟冇令你失望嘛？有啊，非常失望。有幾開心喎！非常失望。唔係嘅，咁可能佢電視嗰度拍得靚啫，係嘛？唔係你上到去睇又唔同，你而家梗係拉嘅車廂裏邊，你上到去就有咁唔同。話你冇遮冇講360度喎，上到去觀影台度。咁啊係啊，咁點能喺架車廂度影咧？係啊。我中意佢多過中意少女風。係咩？我唔係我覺得少女風我唔好中意少女風。係咩？少女風根本好難認得出邊個係少女風，呢個好明顯一望到就係馬特洪峰。咁樣啊？零零舍舍左右冇嘢，佢自己一個喺度。係咯。你係3個嚟㗎嘛3個。瑞士3個朱古力。唔係啊，其實嗰啲瑞士3個朱古力，我唔係咁中意食，我反而中意食嗰啲。我有食㗎。我反而中意食嗰隻朱古力豆多。係啊，朱古力豆啊，即係 Nächster Halt, Next Stop, Findelbach. 好大座咯，你今日真係好好彩啊，好天！係咯唔係個個真係遇到好天㗎，有啲上到嚟都睇唔到㗎。係咩？係啊，唔係一定睇到㗎。即係你問你嘅意思，即係有雲遮咗佢哋。有雲係啦，有霞氣一遮你就睇唔到。試過啦，睇嗰啲 YouTube，有啲真係拍唔到啊。有啲拍唔到。上到嚟都根本都睇唔到啊！咁我哋真係好好，你睇個天清到真係。非常清，非常清。係，hello，我哋今日呢個團咧就嚟到呢個叫做馬特洪峰啊！我終於上到嚟呢個馬特洪峰嗱，我依家我身後面嗰個咧就係我哋坐呢個登山纜車上嚟嗰個站，係啦，嗰個站位嚟嘅。咁咧其實我依家企呢個角度影咧就唔係話十分之好嘅，因為呢個角度咧影得都唔算多嘅山景。我轉一轉個圈先，應該呢度都有，其實呢度都係馬特洪峰嚟嘅呢度。咁你哋點解見唔到馬特洪峰咧？其實就係俾我後面嗰座嘢遮位住咗嘅。咁咧，而家身後面好多雪山，其實嗰啲雪都開始溶㗎啦，都唔係好多雪喺上。咁我再行前少少。行前少少呢個位，咁就可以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攞晒成個馬特洪峰嘅位啦，係咪？咁我頭先就喺上面呢啲地方度行落嚟嘅，咁行到落嚟咧，嗱呢啲位咧，其實就真係影一影嘅，呢啲雪山嘅位。呢啲哇，好靚呢啲雪山。雖然啲雪開始溶㗎啦，已經唔係好見到雪㗎，已經，但係咧都 OK 嘅。我都覺得佢個山頂都仲有好多雪，但係咧就已經我諗就有6-7成以上嘅雪都已經溶鬼晒。咁好啦，而家我一轉身，你哋就會見到馬特洪峰啦。準備轉。再轉嗱，係咪啊？嗱，呢個就係我而家身後面呢個
就係好出名嘅馬特洪峰，見唔見到係一個好靚嘅瑞士三角朱古力山。咁希望睇到啦，因為我哋而家呢度好猛太陽，我個 mon 已經黑晒，睇唔清楚我係影緊啲乜嘢嘅。咁盡量影，盡量就位啊！其實我而家係就緊位，因為我完全黑到我根本都唔知個 mon 影緊啲乜嘢。唉，真係好慘啊！大佬喺呢啲咁嘅太陽底下，我仲要影一座咁嘅雪山，即係點影啊！大佬黑晒，我影緊啲咩啊！大佬依家係嘛？我試下再攞第二個位睇下，可唔可以清楚少少影得到？因為其實就算清楚我都睇唔到嘅依家。盡量試下，我試下走去第二個位度睇下先。咁順便呢度我直接將個鏡頭掟翻轉另一面，咁睇下可唔可以再影得清咗啲啊？好，陣間見。係嗱，依家我將個鏡頭掟翻去前面啦，我就到位，我睇得到嘅，我自己睇到，但係我就入唔到鏡，因為咧，如果要我入埋鏡嘅話咧，咁我就真係睇唔到。我影緊啲乜嘢？但係我而家我唔入鏡嘅話咧，其實我係睇得到我影緊啲乜嘢嘅，但係就喺個太陽底下咧，我都依然係睇唔到個 mon 嘅，因為太過黑啊，嗰個 mon 好靚，呢度真係馬特洪峰啊！我終於嚟咗啦，我終於嚟咗呢個馬特洪峰，好出名嘅馬特洪峰，係啦。咁係咪咁啊？係咪我副眼鏡黑？係咪因為我副眼鏡都黑？唔係啊，原來唔關我副眼鏡黑唔黑事啊！因為個太陽咧喺呢個位係太過曬，太曬得太勁啊！好啦，呢個真係馬特洪峰啦，係我一直夢寐以求，我要登上呢度睇馬特洪峰。但係其實我係覺得好似同電視睇嗰個馬特洪峰唔一樣，點解咧？點解走咗樣咁樣？好似，唉，好啦，我再試下揾第二個角度睇啦，陣間見。好啦，我依家咧就嚟到我頭先行落去嗰個位咧，我頭先就喺下面呢個位影嘅，同埋再下面嗰個係啦。咁我依家上咗兩個位啦，上咗兩個轉啦。依家呢個位置影馬特洪峰咧係最靚啊！我發覺周圍呢度咁嗰度下面嗰度咧就係我哋頭先坐登山纜車上嚟嘅位置，係啦，嗰個站嚟嘅。呢個即係話呢個觀景台係一個，即係其實嗰個原來佢係一個站嗰個站其實就係一個觀景台，就係咁樣嘅馬特洪峰，我終於上到嚟。好啦，我而家掉翻轉個鏡頭先，陣間見。好啦，我依家咧就喺身後面啦，我嘅身後面啦，就係一個馬特洪峰嘅位置啦，呢個角度其實我頭先睇咗好幾次，我覺得呢個角度睇係最清楚、最靚同埋最清晰。其實好老實講啊，而家係好猛太陽，個太陽真係因為佢冇雲啊，佢冇雲遮到個太陽啊，變咗係好殘眼啊！其實真係咁咧。其實你話嗰啲雪，我又唔係覺得嗰啲雪好白，因為可能我副眼鏡已經黑晒啦，係咪？咁即係副眼鏡已經黑晒，其實都唔即係嗰啲雪，就算反光都傷唔到我對眼啊，明唔明啊？好啦，咁
暫時嚟講呢個角度最靚啦，我覺得雖然我個 mon 黑晒，我睇唔到，我完全而家係靠估啊！你明唔明啊？我依家我依家完全係靠估，究竟我個鏡頭係咪影緊我啊？唉，同埋今日嘅天氣一啲都唔凍，同埋山上面即係佢開始融咗，佢都融咗好多雪㗎啦，已經其實都點講咧？佢而家呢度咧，我哋見到雪嘅面積係好少嘅，唔多啊！真係唔多。我諗都融咗一半以上㗎啦。呢度嗰啲雪已經咁你話好唔好睇咧？我就覺得，喂，你冇雪梗係唔好睇啦，係咪先？啱唔啱啊？即係你係一定要嗱，你係一定要有雪，你先至覺得靚啊！其實依家呢個季節嚟咧，唔係咁靚咯，所以大家記住，以後千祈唔好揀呢個月份嚟馬特洪峰，因為睇少咗好多雪嘅，即係睇少咗好多嗰啲雪山上面嗰啲雪嘅。咁我會唔會以後會唔會再有機會冬天嚟咧？而家都未人知。暫時都未人知嘅嚇，咁主要就係希望可以喺冬天最多雪嘅時間嚟，咁就會比較好啲啦。因為你睇我依家着得嗰兩件衫，呢度一件，出邊一件褸，得兩件嘅啫。我而家得兩件衫，即係完全你唔會覺得凍啊，明唔明啊？同上年嗰個溫度同上年嗰個月份嗰個時間比咧，係真係爭好遠嘅。點講呢？其實真係開心㗎啦，都叫滿足㗎啦，可以上到嚟真正嘅馬特洪峰呢度睇得到呢個瑞士三角朱古力山啊！即係食過好多次㗎啦，我都食過瑞士三角朱古力好多次，但係我就從來都未見過佢呢個真正嘅標誌呢一座山咁上到嚟都好開心啦，可以拍到片啊，即係希望即係嗰個鏡頭可以影得到啦，係嘛？好，今次真係成功，可以上到嚟一流，好，大家見。係啦，點解我忽然間呢度咧，我又想影一影咧？其實我係好想咧，見唔見到呢度有啲雪？其實我係好想摸一摸。嗱，我依家呢度咧好跣嘅，因為咧佢呢度全部都係雪嚟嘅。咁我唔知我對鞋得唔得？哇，好得意啊！原來摸呢啲真嘅雪咧，係嗰個手感咧，你睇下嗱，俾你睇下嗱，好過癮㗎！佢真係好似嗰啲雪花咁樣啊！你睇下，好得意啊！呢啲雪，你睇下，係嘛？真係即係同你平時喺嗰啲嗰啲相片圖片見到嗰啲咧，佢真係好似可能真係嗰啲咁嘅雪嚟嘅。哇，好過癮啊！嗰啲雪，係嘛？即係我係專登咧，就係想摸一摸，究竟真正嘅雪咧係點樣係？真係好過癮啊！我而家喺度係咁撳緊佢，但係咧嗱，我而家摸完咧，我隻手係濕晒啊！你哋需要知道呢樣嘢，真係好無聊啊！大佬，點解要無啦啦去摸呢啲雪啊？好，做完呢啲咁無聊咁戇居嘅事，陣間我再揾第二啲景影一影，係咁先。好啦，我依家咧就嚟到另一個位置啦，都係喺馬特洪峰嘅另一個位置啦，影緊呢個位置，我覺得佢幾特別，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左手邊呢度咧有間好靚嘅屋仔，你睇下好靚嘅呢間屋仔，幾靚喎，好特別啊！呢間屋仔，所以我專登開咗部機嚟影一影佢嘅。好特別呢間屋仔，另外身後面呢度咧又係馬特洪峰，係啦。咁其實你話喂，點解好似來去去都馬特洪峰咁？大佬，我而家喺馬特洪峰呢座山上面，咁點可能影唔到呢個馬特洪峰咧？係咪先？
呢啲冇乜計啊，因為係一定你影就一定會影得到，係啦，影得到呢個馬特洪峰啊！咁如果唔係影唔到，咁我上嚟做乜嘢咧？係嘛？好，應該影得到噶啦，好，陣間見。嗱，好啦，我又揾到一個好值得影、好值得拍嘅位啊！嗱，我都係靠估㗎咋，因為而家個 mon 都係黑晒嘅。咁啊，我依稀睇到少少嘢，但係都係靠估啦。咁啊，其實呢座嘢咧，就係喺馬特洪峰對住。嗱，呢度就有馬特洪峰，係嘛？嗱，呢個馬特洪峰對住嘅呢個建築物，我都覺得佢都好有特色，好特別，係嘛？好靚嘅一個旅遊嘅地方，係嘛？咁啊，你哋睇下係咪真係值唔值得啦？啊！咁但係咧，原來咧我身後面咧，佢有個位咧，好似有條路咁樣嘅，好似有條路咁啊！但係原來佢呢個位置咧，佢啲雪咧比較多一啲，即係可能冇溶得咁快。嗱，你睇下嗱，我慢慢轉一轉俾你睇下，應該佢呢邊嘅雪咧係冇溶得咁快嘅，仲有雪喺度嘅。咁你話馬特洪峰咧就可能已經都溶咗好多雪㗎啦，係嘛？咁因為咧而家都爬咗好多。已經都爬到好高啊！嗱，好似嗱，你睇下我身後面咧，有啲人咧都仲要上去嘅，上去上面嗰個位置。咁其實喂，你話想唔想好咧？想又點？唔想又點咧？咁其實想都係望住個馬特洪峰咯，我覺得都係圍住個馬特洪峰嚟望咯，大佬係咪先啊？因為大佬你咁辛苦啊，俾咗咁多錢上嚟馬特洪峰，你唔望多幾次會蝕噶嘛？係咪先？唉，所以就係話，即係你其實轉到去邊都係馬特洪峰嚟㗎，同你講，都抵死啊！呢樣嘢。好，陣間見。唞一唞先，唞一唞先，真係上落都好多次啊，所以要唞一唞，飲啖茶啊。好曬，今日真係好，天氣好好，個天好藍，冇雲，基本上睇唔到有雲，所以咧，其實我着兩件都覺得有少少熱。